Hello，各位爸爸媽媽，我係 Miss Carol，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今日我想講一個對小朋友學英文好重要，但係又好容易被忽略嘅部分，叫做發音角色 （phonemic awareness）。乜嘢係發音角色呢？舉個例，喺呢個 cat 呢個字裏邊有三個發音，我哋係將呢個三個發音組埋，就會聽到呢一個 cat 呢個字嘅。你聽得到 k 喺前面，個 t 喺後邊。更叻嘅小朋友會聽到 a 喺中間。研究顯示 phonemic awareness 可以預測小朋友嘅閱讀能力嘅一個指標嚟㗎。如果一個小朋友唔識得分 b 同埋 p、san 同埋翻，日後佢閱讀會好困難。呢一個能力係好似一座大廈嘅地基咁樣，係基礎嚟㗎。呢個基礎一定要打穩，比學 ABC 更加重要。喺課堂我會 show 呢啲圖俾小朋友睇。What sound does apple starts with？ apple。我會俾佢哋睇，佢哋估得啱唔啱？我就會擰翻轉，咁背後咧就有個 A，佢哋啱咗噶啦。當小朋友對開頭係咩發音開始好熟悉嘅時候，我又換過另外一個方式。What is the last sound of cat？cat 最後嗰個音係 t，或者我問佢哋，Do you hear in the word cat？cat 裏邊冇 m 嘅喎，佢哋就話 no，咁佢哋就係啱啦。家長你哋都可以照我呢一個樣咁樣做一啲你哋嘅字卡，前面係圖，後面係啲字母。當小朋友去到比較進階嘅時候，你可以印一啲英文字貼喺卡嘅後邊，或者再簡單啲，你乜嘢都唔使做，你拎起任何一樣嘢就可以問小朋友 What is this？ 有啲小朋友佢會答你 Glasses。What sound does it start with？ 叻嘅，佢會答你嘅。咁你可以再問多啲咯噃。What sound does it end with？ 哇，呢個小朋友真係好叻啊！你都可以再進階問佢啦。Do you hear all in this word glasses？ 如果佢識嘅，佢就會話 yes。你都可以問一啲呢個 glasses 裏邊冇嘅音喎。Do you hear in glasses？ 食飯嘅時候有條魚做餸，可以問小朋友 What's the first sound of fish？ 哇，好叻喎！呢個小朋友。What is the last sound of fish？ 噓，哇，中晒！我哋可以將呢一啲變音嘅遊戲放喺生活中，小朋友隨時隨地都可以玩。最緊要呢一個發音角色呢個遊戲，我哋要令小朋友覺得零壓力，佢哋唔一定需要答啱嘅，有答我哋就要鼓勵佢哋，每日玩5分鐘，好過佢哋坐定定學1個鐘。打好呢個基礎，小朋友學英文閱讀就會事半功倍噶啦。多謝大家嘅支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先，下次再見，拜拜。